都幾守秩序。大佬啊，排隊好啊！我哋使排隊嘅咩？搭車要守秩序，要排隊先得。呢個係落車啦！我搭車㗎。等陣啦！喂，哎呀，有乜理由飛閘㗎你啊？喂，睇到個閘喺嗰度啊？有乜理由喺度停啫？喂，哎呀，有冇搞錯啊？個站喺呢度，你停緊啲樹，又似你嘛？喂，等埋，喂，仲有，哎呀，都未上晒客，你又爭閘，哎呀！我搭唔到車，我老夫子有辦法嘅，吹啊！老嘢搭爆房車，問你又敢唔敢？嚇！你有冇事啊？我叫救護車啊！冇事嘛？咁樣揸車㗎？阿 Sir， 哎呀，你先沙膽啊！咁多車唔撞，點撞我哋皇家車？嚇！你唔見前面紅燈㗎？盲㗎？對唔住阿 Sir， 攞個牌嚟。阿 Sir， 你都有今日啦，細佬，以後對搭車㗎要有禮貌啲啊！夠鐘返工。